先跳到來，屌佢老屎啊！整嚿蓮藕湯飲下個，整嚿蓮藕湯喺度廣州生活呢，嗰個消費呢係比我哋廣寧平好多嘅，但係呢啲肉呢就唔得，呢啲肉呢唔新鮮，呢啲瘦肉呢唔新鮮，呢啲有種壓味嘅，唔加拎嘅，唔想食啊！歡迎七仔哥，多謝七仔哥。喺度廣州生活，即係對於平民百姓嚟講係比我哋鄉下消費係低啲嘅，真係嘅。你開間房，歡迎大華。你開間呢啲房，你喺廣寧你冇百零蚊，你邊度開到啫？係咪先？你喺廣州88蚊可以開到一間房。你諗下啦，食嘢，如果喺廣州食嘢，如果出去食咁，三四個人呢，真係有百零蚊食到好豐富。你喺廣寧，除咗去到食個雞煲，你真係食唔到咩嘢。如果講你喺呢邊消費嚟講，真係比我哋嗰啲3、4線城市真係平好多，真係冇話去到嗰啲大商場嗰啲消費啊，係咪先？去到天河城啊嗰啲咁消費唔同啦，即係按買菜咁啊，按買菜咁係平好多噶。日常食下宵夜啊嗰啲咁嗰啲平民區、平民百姓消費嗰啲地方咧，真係好平。多謝大華啊！20零蚊仲要有炒粉，仲要有湯。我唔知佢係點樣食嘅真係認真真。仲要加埋乾炒牛河，你喺廣寧炒個乾炒牛河要10幾20蚊啦，2、3蚊啦。所以呢，如果講喺生活嚟講啊，我情願喺呢度生活，即係消費平啲嘅話。你鄉下買嘢啊，你都係貴啲嘅，買2斤青菜你都係貴啲。係，即係住酒店。有咩唔舒服啊？你話啦，冇辦法啫嘛，冇辦法啫。唔想啊，係嘛？想住嗎？你話落到呢啲大城市係嘛？你唔住酒店瞓邊度啊？廣州都屬於1線城市啦啩，算唔算1線城市啊？你去麻煩朋友又唔係，你麻煩邊個啊？幾廿蚊一晚，係咪先？就冇啲想諗咁多。第一又唔使話耗朋友啲人情，你咧去人哋咗去住啊，你住你都唔舒服啦，係咪先？
開間鋪幾廿蚊。係啊，你係朋友嗰度有得住啊，你好意思麼？你唔好意思嘅話，就係咁啦。